回憶，因為今年已經90歲，佢行動咧係有少少唔方便。加之咧去年咧就身體有啲唔係好舒服，佢好穩陣嘅，雙遮嚇兩把遮行要。梅姨你好。我哋对一对音之后咧，我哋带俾大家三首嘅乐曲，系《平湖秋雨》啦，大家好熟悉嘅《杨翠喜》啦，同埋《流水行云》。